大家睇下呢個胡椒豬肚湯飯啊大家有冇興趣啊？嗱，想知道點樣做嘅話呢，咁啊跟住落嚟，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仲有啊，我呢個瓦煲煲飯嚟㗎，有飯焦㗎，大家睇唔睇到啊？嗱，有深色嗰部分呢就係飯焦嚟嘅，咁我呢個呢就胡椒豬肚泡飯，好正啊！希望大家中意啦，睇下我點做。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睇到呢個陣勢嚇，大家諗唔諗到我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啲咩餸呢？咁啊，我先講個古仔先啦。咁啊，話説點解今日咧要整呢個即係菜式咧？咁樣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有一日咁我落樓下嚇，咁啊去茶餐廳就睇下，即係好肚餓，咁啊買餸之前咧就想食飯，咁咧就去茶餐廳見到，喂有胡椒豬肚湯飯喎，咁我梗係即刻走去試啦。點不知不試又自有一試，慘啦！唔啱食，因為佢完全做錯晒啲味道。專業餐廳都會有呢咁嘅狀況，梗係會有啦。不過我估計咧，佢應該係硬住頭皮嘅，因為咧佢叫貨嘅時候，我諗嚟諗去，到底佢邊一個步驟會做錯咧？咁我諗嚟諗去，佢應該係硬住頭皮要做嘅，因為叫貨嘅時候佢嚟錯貨。嗱，咁我之前咧就即係講過啦，咁啊好鬼得意嘅。嗱，咁係呢個鹹菜嚟噶喎，呢個記住喎，酸菜咧係黑色嘅，係大白菜整出嚟嘅。呢個鹹菜咧就係用芥菜，即係大嘅芥菜包整出嚟嘅。OK，咁啊唔同嘅，咁咧就好鬼抵死嘅。呢個叫鹹菜係咪？佢係酸嘅，略略大酸嘅。咁啊，另外一種咧就叫做酸菜係咪？佢係抵死喎，略略大鹹嘅。咁所以咧，點解我話佢嗌錯貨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可能佢即係或者佢冇嗌錯貨嘅，但係講唔清楚送貨嗰個咧就送咗啲我平時用開嗰啲大醋好勁醋酸嗰啲鹹菜咧。OK，咁所以咧佢就整咗一個好酸嘅胡椒豬肚湯出嚟，就引發到我唔得，我要整一個咁樣。咁啊，既然要整呢個胡椒豬肚湯飯係咪？咁啊一不做二不休。我要整個胡椒豬肚泡飯。泡飯同湯飯有咩分別啊？泡飯咪用飯焦整咯，湯飯咪就咁撈白飯咯，個分別就喺呢度咯。咁既然係要飯焦，我梗係要出動到我嘅煲仔啦。嗱，大家睇到大煲炒餸嗰個咧，大家見識過啦，最近係咪？嗱，我都話啦，我淨係沙煲我都唔同 size。呢個咧就係大家見慣嘅。做煲仔飯，一人煲仔飯嘅煲仔啊，咁呢個就好少用嘅。通常我都係燉魚啊、燉豆腐啊嗰啲咯OK，咁好少攞嚟做煲仔飯，因為點解咧？我煮親都係幾個人食噶嘛，咁所以咧2個人食嘅話咧，我就用呢個 size 煲飯。咁3個人、4個人食嘅咧，咁梗係用翻隻大煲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即係話咧，突然間大家咧就會見識到咧。我點樣用沙煲煲飯啊？咁呢點解會即係搞呢啲嘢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最近天氣涼咗啊嘛，我而家唔使開冷氣啦喂，打開晒自然風，好正係咪啊？好涼爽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就準備定嗱，今日咧大家要睇我呢個用沙煲煲飯咧，可以學到咧點樣整煲仔飯嘅。咁當然煲仔飯仲有其他技術啦。咁但係咧，我既然沙煲都可以煲到起飯焦啦，咁自然煲仔飯就冇問題啦，係咪啊？喂，大家有冇睇過去年發表嘅煲仔飯啊？啲飯焦靚唔靚啊？有冇睇過嗱，材料就非常之簡單好多嘅蒜頭。呢一度咧我就用咗4個蒜包。咁咧就嗱，蒜包係咩咧？可能有啲人唔識㗎。咁我順便即係唔好介紹我，即係唔好介意我長氣，因為點解咧？我係當大家即係我所有嘅觀眾都係乜嘢都唔識嘅。咁咧，我希望大家都係要明白，即係我講嚟講去都係嗰3幅被啦。Disclaimer， 即係你識嘅你咪 skip 咗佢咯。但係你冇權去剝奪嗰啲真係乜都唔識嘅人去講㗎嘛，係咪啊？所以時間選擇、片段選擇係有大家嘅自由。
但係我亦都希望大家俾翻人哋應有嘅權利嚇。OK 好冇？嗱咁啊蒜包咁我呢啲蒜包唔買得好靚啊，係啊，特登揀㗎。咁呢啲咧就細隻啲嘅蒜包嘅。咁如果大隻嘅話，3隻蒜包就夠㗎啦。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梗係胡椒豬肚湯嗱，咁啊用白胡椒啊，3包6克。呢度應該可能6克至10克之間啦，我唔知道佢一包有幾克啊，我求其嘅咋。但係3包呢啲咁嘅白胡椒係需要嘅。跟住然之後咧，除咗好多嘅蒜包之外，梗係要生薑片啦。嗱，咁啊有幾條咧，我就攞嚟做咩咧？有幾片攞嚟做咩咧？就係攞嚟咧，突然間飛水同嗰個豬肚飛水啊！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添。梗係第一時間慳時間嘅話，梗係要落水啦。嗱，雖然我而家咧，我今晚呢個餸咧就好長時間嘅，要1個鐘頭以上先整好嘅。咁但係咧，我都冇理由嘥時間噶嘛，大家話係咪先？嗱，咁啊煲住水先啦，咁啊慳翻少少時間，係我自己慳時間啫，唔係你哋睇慳時間啊。因為今晚咧我就冇辦法做到 real time 啦。如果 real time 嘅個半鐘頭，大家頂唔頂得順啊？係咪？而且中間仲有好多 dead air。好啦，嗱，咁我繼續煲水啦。咁而家咧，咁呢一個呢個係白胡椒，我點處理佢咧？就係咧，嗱，攞一兜滾水，咁然之後咧就倒晒佢落去。咁啊，大家見到我嗰個萬用嘅臨時垃圾缸啊！咁通常家廚都係咁樣噶啦，即係其實呢啲係基本衞生常識嚟嘅。不過即係有啲以為我喺度做緊節目啊，咁啊所以就即係要求多啲啦。咁但係我亦都希望大家明白，喂，我真實環境係咁噶嘛，我冇理由為咗拍片而去即係走去搭個靚嘅 studio 啊，係咪啊？嗱，咁啊浸一浸佢略略，咁咧就可以主要個作用咧就係清除佢個表面嘅污漬。好啦，跟住然之後。嗱，呢個鹹菜咧，我咧就已經係浸咗好耐㗎啦。OK，咁咧嗱，點解要浸佢咧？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因為佢本身太鹹啦嚇。咁我哋咧大概咧切半寸到見方，因為鹹菜豬肚湯咧最過癮嘅地方係乜嘢啊？梗係有照頭啦，所以咧嗰啲即係呢啲鹹菜咧就唔好即係太過切得細啊嚇，細嗰頭咧就冇咗嗰種口感咧就唔正噶啦。OK，咁同埋因為我要煲湯咧要成個鐘噶，咁所以切大嚿啲，咁佢咪可以冇咁容易煲腍咯。OK，好啦，嗱跟住切咗之後咧，嗱呢一個豬肚嚇咁啊。買呢個急凍豬肚就得㗎啦。OK，大家睇下急凍豬肚就得㗎啦。咁啊，大家可能會問，喂，呢度唔係啩？點解你樣樣都要用急凍？嗱，我首先解釋點解我要用急凍豬肚先。因為咧，急凍豬肚第一件事我哋要考慮嘅咧就係，如果我買新鮮豬肚翻嚟咧，我哋要好多工序要處理嘅。呢個我唔係唔識，因為我係老一派走過嚟㗎嘛。咁所以咧，呢啲我係基本功我係識嘅。即係講緊阿嫲教嗰啲啦嚇，唔係正式廚房專業嗰啲教法啦。咁我係識處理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個工序好繁複嚇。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新鮮豬肚如果你買一個翻嚟咧，起碼講緊嘅咧就係100幾蚊一個嘅。喂，我而家2個豬肚急凍豬肚咧，都係講緊幾多錢啊？幾多錢啊？好似50蚊定60蚊啦，大概啦。喂，平一半喎，仲要多啲嘢食喎，係咪啊？咁我梗係要咩啦？我梗係要用急凍豬肚啦。大家明唔明？咁其實大家有一個 concern，我知嘅，即係話喂，你用急凍豬肚，你咁樣整豬肚湯得唔得㗎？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好多酒樓整嘅胡椒豬肚湯啊，咁啊，大家如果成日去飲茶嘅都知啊，朝頭早早點咧，嗰個極點咧。即係個極點啊，大點之啊，超點啊叫做，嗰個超點實有個胡椒豬肚湯噶嘛。大家覺得嗰啲胡椒豬肚湯好唔好食啊？嗰啲全部都急凍豬肚嚟㗎。OK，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介懷嘅，只要處理得當啦，一樣有嗰種味道。
嚇。咁所以為咗方便，為咗價錢各樣嘅考慮之後，喂，我咪用急凍咯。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話明泡飯啊嘛，咁啊仲有其他材料嘅葱花。咁咧，我而家浸緊嘅係謝謝地嘅，我一下唔記得翻嚟浸，咁啊謝謝地嘅芫茜，話有咗呢兩樣嘢，你想唔好食都唔得啊 ？OK， 好嘛？嗱咁咧，嗱咁啊呢度咧就我稍為啦，即係同大家簡介下啦。本來滾水我先落嘅，嗱飛水咧去除雪氣係點除咧？咁啊抌兩塊薑片落去啊，帶皮。咁啊大塊係兩塊啦，細塊係多幾塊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青花椒咁啊青花椒，咁啊之前咧我有介紹過嘅 ，OK， 咁啊呢個青花椒咧我嘅除雪嘅寶貝嚟㗎，咁啊落少少就得㗎啦。因為點解我要用青花椒唔係用紅花椒咧？個原因咧就係青花椒咧就個氣味咧就非常之霸道嘅。咁大家知唔知青花椒係咩嚟㗎？大家成日好中意食嗰啲麻辣雞煲啊嗰啲，咪就係青花椒嗰啲味道嚟咯，即係有麻味咯。咁大家諗下嗰啲味道，想像一下係咪霸道好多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原來佢有另外一個副作用咧，就係咩咧？另外一個功用就係有效咁去除雪氣。OK， 得唔得？好啦，咁嗱跟住然之後咧，好啦，嗱而家咧我又煲緊水咯喎。咦？阿 Leo 你又唔係冷水落鑊去飛水嘅，點解要煲滾水飛水啊？你唔專業，梗係唔係啦？我再講一次，飛水有分冷鑊、冷水落鑊飛水法，有分熱水落鑊飛水法，兩個嘅分別咧就係視乎你攞嚟做啲乜嘢。咁因為我係煮湯，所以咧我係有或者係燜，所以我係有辦法可以整翻腍佢嘅。但係我哋要嘅咩？要嘅肉香，熱水落鑊飛水法咧，佢有個作用咧就無可代替嘅，就係肉香。冷水飛水咧係永遠做唔到嘅。調翻轉頭咧，我用冷水飛水落鑊飛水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攞嚟炒，咁佢個軟滑咧，因為我要快時間嘛，短時間我仲同你搞咁多嘢咩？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冷水落鑊飛水法咧就適合用嚟炒嘅。大家要記住咯喎 ，OK， 好啦，咁啊嗱，介紹完畢啦，所有嘅材料嚇，咁等陣間咧，我飛完水之後，我點樣去煮湯咧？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嚇，等陣間見。好啦，大家咁咧，而家就水滾咯喎，咁啊水滾咧，滾咗陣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個豬肚就掟落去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計時。計時咧就係幾耐咧？同佢飛水咧就15分鐘啊！而家我要開始計時啦。嗱，咁啊呢啲大家睇到個時間啦。OK，咁啊希望等陣間出嚟個效果會好好啊！咁啊等陣間見啊！好啦，15分鐘過咗去，鐘響啦。呢一次正啊，擺遠啲個鐘啊，如果唔係燒壞個液晶屏啊。好嗱，咁啊〜搞掂咯喎！嗱，呢啲咁嘅奶白色嘅湯其實好好飲，不過咧嫌污糟啊，唔要。咁啊，首先咧就將呢個係，呢個豬肚咧，將呢個豬肚咧就攞去過冷河先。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呢個水煲飛完水嘅就倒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再加翻啲新水啊。咁啊，加多啲跟住然之後咧，就將佢再去煲水啦。咁啊，過完冷河咧，沖乾淨水咧，就將個豬肚掟翻佢落去。咁啊，加水加幾多咧？就視乎實際啊！我都係冇個即係方案俾到大家嘅，因為點解咧？個個份量都唔一樣。
好似普通煲湯咁，將啲水咧就浸過咗嗰個豬肚就 OK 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沖洗乾淨之後咧，我哋就將個豬肚掟翻晒落去。嗱咁啊，呢啲過程咧，咁我希望大家咧即係唔好介意，因為真係有人唔識嘅，所以咧我就將呢個過程咧就影俾大家睇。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先冚埋個蓋先啊，因為地方太過淺窄啦，冇辦法啦，我將啲嘢擺開晒佢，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個魚袋啦。點解啊？因為嗰啲胡椒要擺噶嘛，嗰啲材料要擺噶嘛。嗱咁咧，就將我哋先頭咧浸開咗嗰啲胡椒咧，就倒落去啦。嗱，我首先咧攞個咁嘅篩仔，隔起佢先。因為咧，其實咧呢個時候咧，嗰啲胡椒都幾污糟下嘅。其實我唔知大家先頭有冇喺鏡頭睇到咧，佢表面有啲一層層嘅嘢，有少少泡啊。好嗱，咁啊，將佢搞掂啦，跟然之後倒落呢個袋嗰度。咁啊，大家倒嘅時候小心啊！各種各樣嘅原因，可能咧倒唔晒落去嘅，咁啊搞到周圍都係就無謂啦。嗱，跟住然之後整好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係好多嘅蒜頭同埋薑片、生薑片連皮啊。咁咧，其實呢個湯咧，大家都知嘅，豬肚咧，其實係以形補形啦，即係中國嘅飲食文化啦，以形補形啊。咁除咗呢樣嘢之外，點解生薑片要連呢個係即係連呢個皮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連皮咧，咁薑咧嗰個本身咧就係性溫嘅，跟住之後連皮咧就會帶少少辛嘅嚇，咁咧就可以係養胃嘅 ，OK， 尤其是胃寒嗰啲咧就非常之適合呢個湯啊，呢個湯飯啊，呢個湯或者湯飯啦。嗱咁啊，全部將佢掟晒佢落去。咁等陣間咧，嗰啲湯咧就好清純啦，就唔需要話驚咗。哎呀，有冇啲即係胡椒啊？有冇啲蒜頭啊？食到我哋要嗰陣味嘅啫，係嘛？咁就唔係要嗰個即係嗰啲材料啊嘛。喂，大佬拗中胡椒咧，其實個感覺都幾難受啊！嗱，打死裂啦，等佢唔好煲下咧，漲起身嘅時候咧就鬆手。嗱，好大包㗎，跟住然之後嗱，大家睇住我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將佢紮實，咁啊分開兩邊。嗱，咁樣，嗱中間咧就會出現呢個時候會出現一個小蠻腰嘅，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呢個小蠻腰一定要嘅。點解咧？因為咁樣咧就可以證實咧，我綁得非常之實。咁咧呢個袋咧，呢啲湯袋咧，等間一滾起咧，佢會漲起身嘅。咁佢一漲咧，如果你綁唔實嘅話咧，就有機會咧就散出嚟㗎啦。咁嗰啲材料一散咗，咁咪我哋一擔心機咪冇晒咯。嗱，好大包㗎，唔好以為材料好貴啊，即係要嘅成本。咁我哋掟晒落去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又會將呢個係所有嘅鹹菜掟晒落去啦。嗱，係呢個時候掟鹹菜，咁啲鹹菜咧，我雖然係浸咗2-3個鐘啊，但係就咁空口食都會覺得鹹嘅。咁喺呢個時候放落去咧，咁啊煲大概30分鐘到咧，咁就成個咧佢嗰啲鹹菜咧嗰啲味就出晒嚟㗎啦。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就上個蓋，咦，爭咗樣嘢喎，梗係啦，爭咗樣乜嘢啊？嗱。咁咧，其實如果胡椒豬肚湯嚟計咧，就放隻即係煲老火湯嚟計啊，放2個雞殼落去咧，就好惹味嘅，即係好好味嘅。但係喂，大佬
我邊得嚟咁多時間煲老火湯，然之後整個豬肚出嚟？大家有時間就可以做老火湯咁嘅形式啦。冇時間，譬如話我呢個喂我煲都係煲30分鐘啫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咩啊？用湯寶。咁以呢個份量嚟計咧，我就落2個。咁咧就代替咗2隻嘅雞殼嚇煲老火湯嘅時間嚇，大家要記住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候咧，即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唔好一成不變，因應時間、因應地方，我哋要識得乜嘢啊？因地制宜，做人都係咁嘅道理嘅啫。死牛一邊頸咧，就只有自己激氣，永遠做唔到想要嘅效果啊！好嗱，咁啊根本上咧就唔使調味啊，因為嗰啲菜咧等陣會出到好鹹嘅嚇。咁啊最後尾我哋先睇下。好嗱，咁呢個時候咧就煲咯喎，煲滾咯喎。嗱，咁咧呢個時候佢滾咗之後咧，我就較30分鐘。咦？喂，咁啊好快嘅啫喎。係啊，呢個時候我哋梗係要煲飯。嗱，咁我唔理佢啦。咁我擺埋呢個係擺埋喺耳邊。嗱，呢嘢冧翻起佢先。啊，如果唔係阻住自己做嘢啊！好啦，嗱，咁我呢度準備定啦，30分鐘啦。OK， 等佢滾咗先計時。咁呢個時候煲飯，煲飯，哈哈！大家好少見啊，嗬！我就因為要整個泡飯，我要個飯焦，所以我用煲飯啊。咁嗱，呢度咧，我係呢個中 size 嘅呢個煲仔，咁啊可以做一個2人份量嘅煲仔飯，3人其實都得嘅，勉強都可以嘅。咁啊嗱，呢個乾淨嘅米啦，咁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嗱，呢度咧，如果大家咧睇到我呢個做呢個係瓦煲煲飯之後咧，其實大家可以將呢個技術咧記住咧，跟住然之後就可以整煲仔飯。因為而家越嚟越個天氣涼啊，好快大家就會諗住食煲仔飯。喂，出去又耐時間，又要等寒風凛凛，係嘛？不如係自己喺屋企暖粒粒，慢慢整個煲仔飯出嚟啦。大家話係咪先？咁啊嗱，過一過水啦。好啦，嗱呢個咧煲仔即係瓦煲煲飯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我必須要同大家講嘅。咁咧，我知道咧有唔少嘅朋友咧已經喺 YouTube 上面咧就睇咗好多嘅煲仔飯嘅影片。咁但係咧，就會發覺，咦喂，點解我做極都做唔到個 perfect 嘅效果出嚟咧？嗱，米咧，我首先同大家講下米咧，其實有分新米同舊米嘅。一般嚟講咧，新米咧就係1比1嘅水係一定嘅。咁所以咧，網上邊咧好多嘅呢個教學咧都會教你煲仔飯係1比1水啦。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10次有10次你都做衰嘅。點解咧？因為佢冇計過。嗱，你睇下幾多水係嘛？即係冇計過咧，嗰啲水嗰啲米咧，因為時間關係咧，你冇瀝乾水啊，咁嗰啲米咧其實好濕嘅。咁呢個時候咧，嗱我收埋把刀先，唔好意思啊，唔記得咗收埋把刀。咁咧呢個時候咧，嗱大家即係我希望大家咧就要明白啊，點樣去做。咁咧。我哋量水嘅時候係點量咧？千祈唔好用1比1。好啦，嗱而家滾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揭開少少蓋啦，因為多水啊嘛，多料啊嘛。咁咧就30分鐘開始計時。一直係用大火，記住啊。呢個咧係一直用緊大火嘅。OK，嗱咁啊，大家睇下啦，打橫啊，最大火。咁好啦，嗱咁咧，我再講翻個車仔，唔係車仔，講翻個煲仔飯。記住啊，用乜嘢咧？用量杯量水。咁我先頭我已經講咗噶啦，就係2杯米啊嘛。咁所以咧，我就用2杯米嘅0.8水。咁嗱，1杯米咧就係16格嘅。咁0.8水係幾多啊？8得8，6、8、48就12.6，我當佢13啦。嗱，俾大家睇下，對到啦。
嗱，睇唔睇到嗰個橫格？去到13下，即係呢個係16格嘅，跟住之後去到13度，第一杯咯喎。跟住之後呢個又係啦，嗱俾大家睇下，攞個量杯，我屋企冇嘢多啊，量杯都有幾隻，所以咧呢個可以即係量米嗰啲啊，所以我可以攞嚟做呢個係嚇，即係涼水啊，煲仔飯嘅。好嗱，跟住之後咧，整完之後咧，我哋大家要做乜嘢咧？就係要係將嗰個米咧就鋪翻平佢。好嗱，咁啊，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嗱，而家我放平咗隻米咧，嗰啲米水其實剛剛好係比米多咁多嘅咋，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啊！靚嘅瓦煲煲飯一定係0.8水，唔好同我拗，因為點解咧？大家都係即刻洗完米即刻用嘅，你唔同咧專業嗰啲煲仔飯咧，佢哋係一早洗定米，咁佢煮嘅時候，譬如話嗱。佢每晚5點鐘之後供應嚇，我當佢6點鐘供應，咁咧佢5點鐘開始洗米，你6點鐘開始做第一個 order，佢都擎乾晒水啦。喂，你去到夜晚黑10點鐘嗰陣時，嗰啲水仲乾添，所以咧佢係用1比1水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哋家廚，喂邊度得閒咁多時間走去擎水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嗱，我成日講係因地制宜，呢啲咪就係咯，唔好一成不變。OK， 記住啊！我哋家廚，你俾1比1水咧，即死呢個煲仔飯一定係冇飯焦之餘仲爛飯嘅。OK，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轉鑊轉爐啦，因為咧我要呢個位咧，我嚟煮飯啊。哎呦，放過隔離先。好，呢個熄咗火先。好啦，嗱咁啊呢度一邊。我哋就煲湯咯喎，另一邊我哋就呢個係煮飯咯喎。好，呢個時候咧開大火。嗱，咁咧所謂嘅大火咧，就同你唔同嘅鑊具咧就唔一樣噶。個大火嘅意義係唔一樣嘅，個理解同埋嗰個標準係唔一樣嘅。嗱，大家睇到而家咪好大火扯曬出嚟，梗係唔啱啦。呢個係大鑊嘅時候大火。我哋用煲仔飯咧，我哋一定要收細火。嗱，而家我收緊細火，咁咧就係啱啱好嗰個火苗咧，就頂住嗰個煲底，啱啱見少少嘅啫。咁咧對於呢個煲仔嚟講，先至叫做係大火。記住啊，唔同嘅鑊具、唔同嘅 size， 所謂嘅大火對佢嚟講個標準係唔一樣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啊。呢邊啊繼續煲啦，咁我冇辦法啦，咁我用呢個啦，咁啊嗱 real time 啦，冇辦法，又成10點鐘先煮飯，係啊，因為仔女夜放工啊嘛，夜翻嚟啊嘛，咁呢個又係我所謂嘅即係因地制宜啦，同埋我等到佢哋啱啱翻嚟咧，然之後咧就可以剛剛好熟咧，就最好食嘅 ，OK， 所以我煮嘅嘢佢哋好中意食。好啦，嗱呢個時候。咁我講咗一陣咯喎，咁咧主要就係要煲大佢，即係煲乾水嘅啫。咁第一次咧5分鐘，如果我先頭如果一落鑊一開火計咧，就6至7分鐘。呢個煲仔嚟計啊，唔同嘅。記住要用所謂嘅大火咧，我哋係要做乜嘢咧？首先要煲乾水 ，OK， 煲滾佢。好，嗱而家計時啦，開始。咁啊〜冇嘢做㗎啦，個湯飯就係咁簡單㗎咯。呢度你收視啊？即係煮嘢最緊要好食，要好食就最緊要做啱程序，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啊？所以咧不在乎簡單，最緊要講清楚。大家話係咪？好啦，嗱5分鐘之後咧響鐘咧，我俾大家睇下到期時嗰嘢飯變成點啊！好啦，嗱，大家咁啊5分鐘過咗去咯喎，睇下嗰個飯點先。哇大家睇下，粒粒飯都晶瑩剔透啊！咁呢個時候咧，即刻閂細火，閂到佢有咁細得咁細，就快熄為止。咁呢個時候做咩嘢？梗係焗飯啦，
嗱，跟住然之後咧，想佢嗰啲飯焦靚咧，就落少少豬油。點解落極都落唔到？係啦，落喺個邊邊。咁咧到其時咧，佢就爆嗰啲飯焦出嚟咧，爆得好靚噶啦。OK， 記住啊！咁呢個同煲仔飯係一模一樣嘅。我要求佢飯焦靚，所以我先落豬油。如果平時煮飯，梗係唔使啦。5分鐘啊！原來5分鐘明火煲飯5分鐘就要熄閂細火。係啊，冚埋佢先，跟住然之後咧焗嘅幾耐咧？睇住啦啊！15分鐘。嗱，咁我俾大家睇下乜嘢為之細火，向左手邊閂到就快熄為止。只要佢輕輕保持熱力就得㗎啦，唔好千祈焗呢個焗飯咧就唔好咧，就係大少少嘅火都唔得㗎喎。嗱咁咧，我咧就細個嘅時候學煮飯咧，其實咧就係首先咧，我就最原始嘅方法用瓦煲煲飯啦，所以我而家識得用瓦煲煲飯啦。跟住然之後用柴火煲飯啦。你知唔知我用柴火煲飯係點煲㗎？嗱，而家大家見到我用石油氣爐，咁啊先大火就煮5分鐘係咪？跟住然之後15分鐘就焗飯係咪？咁我哋如果用柴火係點做咧？嗱，咁我就同大家講下歷史啦，講噏白廢話。咁啊點做咧？咁啊當係大家增長見聞或者係 for reference， 將來有機會煮柴火飯啊！嗱，我哋煮飯之前咧，我哋就起勢係咁㧬啲柴落去。咁咧呢個時候係唔會擺落去煲飯嘅，跟住然之後咧等佢着晒火啦啲柴，最旺火嘅時候等佢燒一陣先，跟住然之後先至擺個瓦煲上面。咁咧呢個時候咧就剛剛好就係我先頭做嗰個動作啦，就即係所謂嘅大火就煮5分鐘。咁因為我哋柴火我哋唔可以好似石油氣爐咁樣又關又熄噶嘛，又開大噶嘛，所以咧我哋先係將嗰啲柴燒到最旺火。咁咧，等到啲柴咧啱啱由最旺火就開始回落嘅時候，我哋就擺個飯煲上去，咁啊唔使理噶啦，直接由得佢煨，由得佢燶，跟住然之後咧，咁20-30分鐘之後，你咪攞起個煲飯，咪唔會有燶咯，但係有飯焦嘅喎。嗱，柴火煲飯就咁樣嘅 ，OK，咁啊火水爐煲飯又另一件事啊，呢度啲火水爐煲飯都識。梗係識啦，即係我係由最原始、最古代嘅方法學起嘅。6歲人仔要被逼學呢啲嘢，真係慘啊！而家我個仔啊，即係我啲仔女啊，7-8歲啊，佢識得煎蛋，自己整個公仔麵食已經好叻㗎啦。我女啊9歲學識，我個仔啊11歲到啦，係咁上下啦，現代人啊。好啦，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嗰個豬肚變成咩樣啦。嗱，呢度一邊右手邊煲豬肚湯，左手邊煲飯，係咪好簡單好方便咧？都係嗰句啦，我哋入廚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time management 嘅一個時間管理嘅訓練嚟嘅。OK，嗱咁啊2個鐘，我唔使理佢。嗱，咁啊個湯咧仲有15分鐘到嚇，15分鐘之後咧，我再係即係同大家去分享啦。OK。陣間見啦！好啦，大家嗱，而家呢個鐘響係邊度響咧？喂，呢個飯響啊，熄火先。喂，嗱，跟住然之後咧，我俾大家睇下，得唔得先？哈哈，唔得嘅話，我呢條片就唔會俾大家睇啦。我較暗啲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啊！睇唔睇到啊？粒粒分明嘅。嗱，而家咧，大家可能會發現咧，喂，有啲飯咧會唔會硬咗頭啊？第一，我唔中意食軟飯嘅，我中意食硬飯嘅。第二，如果我哋煲仔飯嘅話咧，撈埋啲汁落去咧就剛剛好嘅，可能仲會有少少爛添。OK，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我係放多咗水，唔係放少咗水。不過都係嗰句説話，因地制宜啦，係咪啊？咁我哋咧就需要咧就知道，即係我哋係需要因應唔同嘅用途啊，唔同嘅做法。咁我繼續嗱，我呢個咧係一啲聞唔到燶味嘅。OK，嗱，咁我而家繼續焗佢，因為咧呢個煲仔咧，即係煲仔咧係會係
佢個傳溫性比較高，即係保存個溫度啊比較耐嘅，咁所以咧我繼續俾佢咧焗飯焦，等間睇下嗰啲飯焦靚唔靚啊！嗱，咁啊煮好飯啦，呢個咩盅嚟㗎？呢個咪就係仲有個湯差唔多啦，咁我俾大家睇下係咩而家個湯個結果啊！咁啊未得嘅，仲要煲啊！嗱，白雪雪㗎，正唔正啊？正唔正啊？白雪雪㗎，嚟啊！咁咧呢個時候咧，乜嘢都唔使搞。如果咧你俾個鹹菜夠鹹嘅話咧，其實咧就唔使調味嘅。OK， 得唔得？咁好啦，嗱咁啊唔講啦，等佢響鐘，我先再做其他嘢啦嚇。咁啊等陣間咧，我30分鐘響咗之後咧，我就唔會俾大家睇嘅，因為點解唔想嘥大家嘅時間啦。咁咧，我切完豬肚，我再來翻煲嘅時候，我再同大家分享點樣溝埋一齊做一個泡飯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就鐘啊已經響咗啦，咁啊，剩翻啲湯嘅，梗係啦，因為我走去切呢個切呢個豬肚，哇幾大碟啊！今日我仔開心死佢啦！先頭咧佢走入嚟睇咧，我話你滿唔滿足啊？滿足！哇嗰個表情咧真係〜因為佢好鬼中意食豬肚嘅，嗱咁咧切咗啲豬肚絲之後咧，我哋就再俾翻落去啦。咦，大家有冇發覺？咦，呢度唔係啩？你點解煲咗咁耐呢啲湯咧都仲有咁多水？因為先頭咧我咧就係校過味嘅 ，OK？咁咧因為太鹹啦，即係唔係校過味啊，而係試過味太鹹啦，咁而且太少水，咁所以咧因為啲鹹菜咧出曬味㗎啦。成半個鐘頭你乜味都出曬，所以點解我話唔使落鹽就咁解啦。嗱咁咧，而家我倒翻落去咧，就再整佢係即係煲翻滾佢啦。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要落少少糖啦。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咧就唔係飲湯啊嚇，咁飲湯咧我哋可以再較翻淡啲就算噶啦，就唔需要落糖嘅。但係而家我哋整湯飯啊嘛，咁所以我哋係唔可以俾佢死鹹嘅。咁有咩辦法咧？咁大煲湯落2羹糖啦 ，OK， 咁啊等佢咧中和翻個味道。我就成日都講，即係鹹咧都有分好多種嘅。咁咧，如果大家咧想佢係即係順和一啲，我哋所謂嘅叫做順和啊，咁咧就一定要加啲糖落去中和翻佢個死鹹嘅 ，OK， 咁啊而家等佢翻滾啦，咁啊唔理佢啦，咁我就冚埋個蓋先，繼續煲一陣啊，佢咪仲未大滾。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梗係睇下我哋個飯個效果如何啦。焗咗好耐啦，哇！而家焗到仲靚。嗱，其實咧飯咧一煮熟咧就唔應該即刻食嘅，大概咧你俾佢最少5分鐘嘅時間咧，所謂嘅叫做係叫咩啊？我突然間唔講到喺口邊啊，唔識得講嗰個字啊，即係等佢咧就俾多啲時間吸收曬啲水分。咁咧個飯嘅表面咧就可以乾啲，咁但係佢飯嘅裏邊咧就好多水分，好軟熟嘅。嗱，咁咧而家我哋就開估，到底我呢個即係瓦煲煮飯到底個結果係點樣咯喎？嗱，首先咧大家睇到個表面咧就好靚嘅，睇下粒粒分明啊！大家話係咪啊？嗱，我俾大家睇下。我最緊要俾個飯心俾大家睇下，如果飯心都能夠做到係粒粒分明嘅話咧，咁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嗱睇下個飯心啊都粒粒分明嘅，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連飯心都粒粒分明，你就唔可能咧個邊邊咧就唔靚，即係佢又唔乾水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嗱，最緊要係乜嘢啊？梗係飯焦啦！我今日最主要就係要攞佢嘅飯焦啊！冇飯焦嘅話咧，哇，好大嚿！睇唔睇到啊？嗱，我較暗少少，呢個咧有啲光嘅，我較暗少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啊？靚唔靚啊個飯焦？剛剛好㗎。咁你話喂呢度，你點解你控制得咁準？我都話咯。我一開始嘅學煮飯，我真係被逼地用瓦煲。點解得瓦煲嗰陣時，即係我學煮飯嗰度咧，
嗰個住嗰個地方咧就冇電飯煲嘅，啊嗰陣時7幾年啦 ，OK， 咁所以咧就唯有就係、大家睇下正唔正啊？嗱係呢個位就稍為超過咗少少，但係呢啲咧，喂90%以上係 perfect 嘅效果，少少窿都係關佢嗰個爐嘅均唔均火事咧。如果係真係用柴咧，因為佢個成個爐咧個好均勻嘅個溫度，所以咧係仲靚嘅。OK， 咁啊大家記住我先頭講嗰隻古仔啊，點樣用柴火煲飯其實好簡單㗎咋，點樣控制火候都係好簡單。嗱咁咧，哇！我呢個辣辣聲嘅，哇！即係呢個飯焦咧，我話俾大家聽咧，我突然間個泡飯好靚啊！大家明白未？啊，嗱呢一個咧就係煮煲仔飯嘅基本式啦。咁咧，大家會問：咦，喂，呢度人哋咧教煮煲仔飯咧係會係成日要轉個煲嘅喎，但係點解你唔使轉都可以煮得咁靚嘅？我首先要解釋一樣嘢咧，就係唔同嘅煲咧就有唔同嘅效果。嗱，我拎俾大家睇，真係即係出邊嘅煲仔飯嘅煲係點樣嘅？嗱，大家睇下佢個煲底咧係圓嘅，我呢個煲底咧就正式係古老嗰隻咧係平嘅。咁你話俾我聽，平嘅煲我點雜質啊？呢個第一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點解咧嗰啲專業，即係大家見到咧人哋煮煲仔飯，即係喺餐廳嗰啲咧喺街出邊煮嗰啲咧，點解佢要轉個煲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個爐唔靚啦，佢個火唔得啦，因為有風啊嘛，喺街邊有風啊嘛。佢唔係密封嘅狀態，但係我呢個位咧冇乜風噶嘛，嗰啲火唔會走嚟走去噶嘛，所以咧佢就個熱力好均勻嘅。咁當然以前老式嗰啲咧柴房咧，即係廚房咧用嗰啲即係燒柴嗰啲，佢個熱力仲更加均勻，我更加唔使喐啦。所以咧煮飯唔需要咁有技巧嘅，唔係，即係咁多嘅繁複嘅動作嘅。嗱，大家睇到我完全喐都唔喐，一樣係煮到靚飯焦出嚟，係咪？記住。之所以你見到街邊嗰啲專業師傅咧賣煲仔飯係嗰個煲咧係咁要雜質咧，係因為佢個火咧唔夠集中，佢個熱力唔夠均勻，所以佢為咗避免一邊燶一邊咧就唔熟，所以咧嗱我而家呢個熄得火啦，滾咗啦，咁我俾大家睇下，兩個出齊啦，咁咧所以咧佢哋冇辦法之下就發展咗一種咧就係。即係要個煲翻嚟翻去嘅技巧，同埋咧嗰啲煲仔咧同我哋一般用瓦煲咧，其實個設計係唔一樣嘅。嗰啲煲仔飯咧，佢係特登要設計成咁樣，一嚟就美觀啦，二嚟咧亦都係方便佢操作嘅。大家明唔明白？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咧，其實每一種入廚嘅技巧都會係因應佢本身個操作工作嘅環境而定。我哋家廚點使鬼咩？嗰啲火唔會吹嚟吹去噶嘛，係咪啊？我廚房冇風啊，除非我開大風扇啦，啱唔啱啊？咁所以我哋喺屋企反而個程序唔需要咁繁複。OK， 咁嗱記住咯，0.8水好啦嚇。點解啊？因為我哋洗完米冇完全瀝乾水，嗰啲米係有米水㗎就唔同咧，人哋專業嗰啲廚房咧，因為佢咧5點鐘就洗好米，6點鐘先開始營業，賣到10點鐘都係個西飯個攞飯，咁所以咧佢哋去到9點10點咧就已經係乜嘢啊？就已經係嗰啲水已經瀝到乾晒，所以佢比1比1水係冇問題嘅。呢啲係新米嘅比例嚟嘅落水 ，OK？ 咁啊舊米咧就0.9水啊嚇，咁啊如此類推啊。咁所以咧，點解我先頭落水嘅就特別強調，喂0.8水好咯喎，因為點解？我哋家廚一洗完米即刻煲噶嘛，你再落1比1水，咪爛晒咯。嗱，大家先頭見到又有飯焦，粒粒飯分明。如果我譬如話呢個係整排骨飯嘅，嗰啲排骨汁滲咗落啲飯嗰度，咪剛剛好咯。大家明唔明白 ？OK， 好啦，嗱講咗咁多原理，梗係要有賣相啦。我點搞咧？等我一陣啊！咁咧嗱，首先咧我就呢個隻羹唔多，方便我攞隻飯殼先快脆啲啊！唔好阻大家時間。
一碗飯。我拎開個煲先啊！大家等我一陣啊，因為地方淺窄，冇辦法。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攞先頭即係我冇靚碗啦嚇，冇個適合嘅碗去拍影相，咁所以咧我就攞翻先頭嗰隻碟啦，深啲嘅碟可以我嚟飲湯嘅。唉，好。跟住然之後咧，睇住咯喎，我點做咯喎？開，擺呢個湯飯喺正中間。嗱，要睇到咧嗰啲飯焦嘅。啊，我呢個泡飯，我點可以唔俾大家睇到有飯焦咧？係咪？唉，好興奮啊！因為好耐冇玩過呢啲嘢，啊，真係唔係講笑嚇，好耐冇玩過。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豬肚啦，都要開翻佢，熱住佢。豬肚啦，哇！你睇下，自己如果酒樓嘅話，邊度會俾咁多豬肚你啊？係咪啊？咁啊，自己煮嘅話，我中意落幾多豬肚咪落幾多豬肚咯，嘿，關你鬼事咩？係咪啊？咁我又擺正啲啦，唔好介意我用手啊，因為唔用手冇辦法執得佢靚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嗰啲鹹菜就擺喺邊邊。嗱，咁咧啲鹹菜咧其實好好食㗎，咁樣煲完湯之後，咁啊當蔬菜食啦。咁啊，大家知唔知咧？喺100年前咧，歐洲又好，日本都好，其他地方咧，嗰啲船員好多時候有壞血病嘅、敗血病嘅。但係點解我哋中國嘅船員反而會少啲嘅咧？個原因就正係呢啲，歐洲冇呢啲嘢食㗎，冇呢啲菜食㗎。但係我哋係即係嗱，咁啊放啲落去芫茜啊，食嘅時候嗱，我特登咧開住佢熱翻嘅，熱住咧，等陣間咧我就可以淋熟呢啲咁嘅芫茜啊嗰啲嘢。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開隻湯啦，攞細火得噶啦。隻衰仔見我好熱，係咁攞把風扇吹我，反而我而家仲驚佢吹熄火添。嗱，咁將啲湯塗喺嗰啲飯嘅表面啊，同埋咧嗰啲芫茜嘅表面，咁就芫茜咧就好快熟嘅，一預熱就會熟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介意話，哎呀我俾咁少啊點啊咁樣。OK， 咁一如以往啦嚇。好啦，跟住然之後，咁我整完呢個餸熄火啦。唔係，突然間冇晒水啊！嗱，滲啲芝麻上面，靚仔翻。跟住然之後咧，再滲啲葱花上面。大家話我咁樣係咪有賣相、有食相、有味道啊？大家睇下。咁我較暗少少啦，跟住然之後做總結啦。好啦，大家滿唔滿意呢個賣相啊？滿唔滿意？有冇食肉啊？嗱，咁咧，如果呢個時候咧，大家想咧係仲更加香嘅咧，就落少少嘅麻油嚇。咁嗱，希望咧就大家咧就中意我呢個整法啦。咁其實總結咧就基本上就唔使總結噶啦，因為都講得好清楚啦。咁但係大家咧要注意幾樣嘢嘅。咁第一啦，用豬肚真係唔好糾結於用新鮮豬肚，還是係用急凍豬肚啦。喂，現代城市生活，我搞個豬肚如果係新鮮翻嚟咧，哇大佬我搞成個鐘㗎要，咁我係咪又要浪費1個鐘喺呢個身上啊？係咪啊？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新鮮豬肚咧，講緊係120蚊1斤。
我急凍豬肚，我今晚嘅成本只係60蚊，再加呢個係鹹菜12蚊，咁我加埋蒜頭嗰度就10蚊，真係10蚊喎，跟住然之後我加埋其他嗰啲胡椒就重本啦，胡椒咧就講緊嘅咧就係30蚊。喂，我加埋晒所有嘢都唔夠去新鮮豬肉檔買一個豬肚翻嚟咁重本，但係我而家咧係咪哇大佬仲個料仲足過仲多過新鮮豬肚係咪啊？咁同埋咧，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其實咧急凍豬肚咧，你煲出嚟，你只要煲夠新嘅話咧，其實嗰種食味咧係絕對係同新鮮豬肚係一樣嘅，除非咧你死硬派唔肯改，咁我就冇你白符啦。好似我阿媽咁樣。我阿媽就好搞笑嘅。咁以前咧，即係因為佢翻工啊嘛，咁我又即係要翻學啊嘛。咁佢又好得意啊，一次過咧就買成10斤豬扒翻嚟，新鮮嘅喎。佢堅持要新鮮豬扒喎。然之後咧就擺落急凍，跟住我哋食到最後尾個碎豬扒就成個月之後。咁你話俾我聽，你咁早買咁多豬扒翻嚟做乜啫？係咪啊？我一樣最後尾咪要食急凍豬扒。係咪啊？咁所以但係都好嘅，即係大家即係都係嗰樣嘢啦，即係實事求是啊！因地制宜啊！咁當年即係父母要翻工，4個細路仔喺度，咁我做阿哥又負責煮飯，咁我又要翻學，即係冇時間去買餸，咁佢買定都係啱嘅。咁呢樣嘢，只不過我想解釋嘅就係，大家唔好糾結於到底佢係咪急凍。以我咁多年嘅食味，即係個烹飪時間咧個經歷咧，其實咧急凍肉咧，同埋新鮮肉相差，只要你處理適當嘅話，相差唔係好遠。甚至我覺得咧，急凍肉咧係仲容易處理過新鮮嘅。我舉個例子，譬如話排骨，如果咧大家用新鮮排骨嘅話咧，其實咧佢需要做嘅功夫仲要多過急凍排骨，但係佢未必比急凍排骨腍喎。OK， 得唔得？嗱，呢個我特別要講嘅。好啦，嗱咁咧。買翻嚟之後咧，首先咧就要飛水啦，係咪啊？嗰個豬肚要飛水啦，記住飛乾淨啊！咁點解我成日話我先頭話呢個係即係急凍肉嗰個食味咧，唔會差得過新鮮肉，甚至乎好過新鮮肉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成日用滾水落鑊飛水，咁咧就有效去提升佢個肉香嘅。記住啊嚇！所以點解家廚冇做錯到㗎？專業廚房都冇做錯到㗎，不過有啲口痕友咧，佢唔識分到底滾水落鑊飛水同埋冷水落鑊飛水到底個分別喺邊度？佢唔識，佢就以為用凍水就係叫做專業，用滾水就係唔專業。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要煮嘅時候咧，咁啊基本上嗱呢個係胡椒豬肚湯咧就好簡單嘅啫，你飛完水之後，全部所有料掟晒落去，跟住計時煮夠佢，連調味都唔使嘅。最後尾為咗要中和翻佢嗰個死鹹咧，我先至係落少少糖落去咧，就等佢順和一啲。OK， 調味都唔使嘅。好啦，輪到雞呢個濃湯寶，即係你雞湯嗰部分啦。如果大家覺得濃湯寶唔好嘅，就可以落清雞湯。咁其實咧，如果你要整個豬肚湯出嚟好味嘅話，其實咧我哋放2隻雞殼落去先煲咗熬咗個湯，再放豬肚落去煮咧，其實咧個味道係同我而家咁嘅簡化版咧係亦都係相差無幾。咁當然你認真嗒落去，梗係有分別啦。你新鮮嘢同埋你即係呢啲即係預製品係嘛，梗係有啲分別嘅。但係你話係咪去到你一食就食得出，你一食就覺得好厭惡嘅地步咧，都係嗰句，除非你心理作用。OK， 得唔得？好啦，跟住輪到煮飯啦。煮飯仲簡單，大家先嚟睇到我係咪好悠哉悠哉咁樣去做啊？一路講嘢一路做，唔使驚。入廚咧，第一唔驚刀，第二唔怕火，第三咧就唔好緊張。OK， 我呢個瓦煲煮飯咧，其實就為咗大家將未來一段日子，我肯定會出煲仔飯噶啦。咁上年我都出咗好多個煲仔飯嘅，但係仲有啲仲未出到啊。咁所以咧，今年肯定會玩煲仔飯嘅。天氣凍嘅時候，我哋就會玩煲仔飯啦。咁呢一個咁嘅瓦煲煲飯嗱，大家見到我啲飯之後係咪好靚啊？係啊，係咪啊？咁所以大家就跟住先頭我嘅做法咧，5分鐘大火，再用係乜嘢咧？煲乾水。
跟住然之後5分鐘之後咧，閂到佢有咁細火，得咁細火，佢唔熄就得噶啦。然之後焗佢15分鐘，跟住然之後熄咗火之後唔使理佢，等佢乜嘢啊？繼續咧係吸水。咁咧我話俾你聽咧，呢嘢飯就非常之嗱，大家睇到係咪粒粒分明啊 ？OK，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嗱，我又長氣咗啦，咁啊希望大家真係可以睇完我條片之後100% 複製到出嚟，就算有甩漏都可以有80% 嘅水準。我同你講啦，我仔一聽到我今晚整個胡椒豬肚湯飯咧，流晒口水啊！真係嗱，咁啊可能有人咧就會係會質疑啊，哇！你30分鐘煲豬肚，喂，會唔會唔腍㗎？嗱，唔腍就一定㗎啦，但係咧可唔可以即係咪爛嚼咧？梗係唔係啦。嗱，大家聽下把聲咯喎，係咪爽啊？好容易嚼啊，係爽啊，爽肚嚟嘅。OK， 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真係要食飯啦，哇！好肚餓，拜拜，多謝大家收看，拜拜。